咁我哋真係要好好準備下喎。其實佢嗰日醉到咁咧，分分鐘都唔記得㗎啦。唔記得咪提佢咯。提佢咯。其實我哋畢咗業好耐都冇聯絡㗎啦。咁你又唔啱啦，有成30萬 subscriber 嘅朋友你都唔聯絡，你知唔知友誼係幾咁珍貴啊？係啊，聯成係一個 channel 最易增長嘅方法，你係咪唔知㗎？唔係啊，咁我哋近排行緊啲神經路線，佢哋又行放閃路線，兩樣嘢都溝唔埋嘅。咁溝唔埋咪溝掂佢咯。哎呀，你放低你嗰啲無謂自尊心啦。咪係咯，靠女人啊，你話食軟飯啫，靠朋友唔使煩。你哋有所不知啦，就算格拉底肯，佢女朋友都未必肯。唉，你唔好咁多藉口啦，你唔打我打。喂，你又係咁啊！你好興㗎喎。係啊，好興㗎。喂，你好啊，我想問係咪格拉底先生啊？唔係啊，我係士多拉啊。你邊位啊？有咩同我講得㗎啦？你好啊，我係 Michelle 啊，好多謝你邀請我哋冇景深合作啊。唔知你哋今日幾時得閒上嚟傾啲細節咧？我哋今日隨時都 OK 㗎。哇！今次呢個聯成計劃咧，就會由 Jackie 同 Jethan 咁就去翻你哋拍拖嘅聖地啦，用嘻嘻嘅角度重演翻你哋拍拖嘅 sweet moment。好啊，實在太有創意啦！你哋呢班咁有實力嘅團隊，個 channel 都只係得個幾千 subscriber，實在太冇天理啦！咁不如我哋約個期啊！我哋今個禮拜咧就應該每日一日都得嘅，你哋有冇邊日 OK？哎呀，今個禮拜約咗一個台灣幾百萬 subscriber 嘅 channel 做聯成，咁一早約咗，冇理由要人哋就我哋噶嘛。咁下個禮拜咧，下個禮拜我哋每日都 OK。哎呀，下個禮拜我約咗我嘅奶奶去北極睇企鵝啊！北極都有企鵝啊，咁真係要睇喎。咁如果下個月你哋有冇一日 OK 啊？下個月，哎呀，下個月係拉肚誕啊！我哋成個月都要喺屋企幫主人慶祝，咁就應該唔係好得啦。咁唔緊要，咁不如你睇下之後有邊日得啊？我哋每一日都可以就你噶。Sorry 啊，我知道嗰啲咧就已經敷咗啦，咁唔知道嗰啲就更加唔知道啦。你知㗎啦，我哋嘅期就冇你哋嘅期咁鬆動嘅。係，我哋啲期係鬆動啲嘅。咁我哋再等你消息啊！一係知道嘅話咧，你就記得同我哋講喎，知唔知啊？講，將你知嘅嘢講晒出嚟。冷靜啲啊！王家衛無辜㗎。講啊！其實件事係咁嘅，想當年格拉底同埋士多拉係有一段3.5角嘅關係。喂，乜 Q 係3.5角啊？除咗2條友之外，仲有邊1.5個啫？咪就係士多拉嘅好姊妹蘇怡同埋我。Details。係咁嘅，想當年格拉底同蘇怡就行到好埋嘅，咁於是蘇怡就懶係情深咁樣寫咗封情信向阿格拉底告白，但係呢個時候士多拉就自告奮勇做咗個丘比特幫佢哋送信，但係去到最後呢一封信竟然落到我手中，而封信嘅抬頭仲要係我個名，又關你事？係唔關我事㗎。因為封信嘅抬頭係有笪塗改液。嚇！即係士多拉塗咗格拉底個名，跟住夾硬將封信塞俾你啊！正確。妖，唔怪之我中學收唔到啲信啦，我終於知點解啦。收皮啦！所以喺蘇怡眼中，格拉底就係嗰個始亂終棄嘅漁翁；而喺格拉底眼中，蘇怡就係嗰個那些年追不到的女神。而士多拉為咗掩飾呢一件事，就刻意飛嬲咗我哋。咁你唔督爆佢？因為佢借咗部相機，佢話唔還俾我。喂，你冇證冇據啊？你話個食個 Taylor Swift 都得嘅啦。算咩冇證據啊？封信我 keep 住噶。
呀，咁啱嘅，有人嚟緊嘅。你哋唔係話去北極睇企鵝嘅咩？哦，係啊，我而家咪 plan 緊行程咯，唔知道北極有咩打卡位咧。咁不如趁你朋友未到咧，我哋傾埋上次我哋未傾完嘅嘢啊。乜？我哋上次傾得唔夠清楚咩？都唔係嘅，但係咧，我哋就做咗啲 research，咁就所以有啲 update。咁我哋就想加一個對你哋感情好重要嘅角色，唔係呢張咧，咁就係 Zoe。Zoe 係邊位啊 Zoe 啊，你好姊妹 Zoe 喎。我同佢好耐冇聯絡啦，我諗都唔使擺佢喺個故事度。但係唔係啊？我聽講係佢撮合你兩個嘅喎，仲話好似幫你遞咗封情信，係咪啊？太耐以前嘅嘢，我真係唔記得咗啦。哎呀，即係你想刪咗個角色啊 ？OK，咁等我逃走佢，我逃走佢啊！喂，我想問下係咪 MM700萬種生活啊？係啊，我之前 send 個 email 嚟㗎，我係YouTube channel 冇景深嗰邊㗎，係啊，我哋好多人住埋同一間劏房，好逼，我覺得呢一種生活好似真係需要被 cover。冇問題，好啊，我等你啊，但係可能真係要快，因為我哋都就嚟俾人逼遷㗎啦，係啊，冇興趣。有咩可以幫到兩位？我而家誠邀你同 Anna 做個聯成呢個計劃書。Sorry 啊，呢件事咧，我真係幫唔到手啊。唔使 sorry，係你幾時覺得自己有拒絕同選擇嘅權利啊 ，Bobby？喂，好咯你，我已經同你 share 咗呢間 studio 噶啦，我仲再威脅我？喂，你可唔可以有翻少少人性啊？當我哋求下你啦！我求下你哋唔好求我啦！我24個人夠互相聯成咧，已經好忙噶啦。你哋知唔知有成幾多個組合啊276個啫嘛。你只係計咗1對1嘅組合啫，1對4咧，4對12咧，我自己都計唔到有幾多個啦。既然都咁多，唔爭再多我一個啦，求下你啦！我求下你哋唔好再求我啦！做到咁啦，我下個月收少你哋2000蚊租啦。佢哋每個人啲 airtime 咧已經唔夠噶啦，仲有人離婚咧，佢哋抗議起上嚟咧，我真係會癲噶 Michelle。你出一出戲啦！你係咪真係以為自己有24個人格啊？喂，定係咁啊？定係你唔想再做戲啊？好啦，既然你哋咁有誠意，我俾一次機會你哋啦。嗱，呢度咧24張白卡入邊，各自都代表咗我唔同嘅人格嘅。每日我都會抽一張出嚟決定當日用乜嘢人格嚟直播。只有 Bobby 先至係有朋友嘅啫，明唔明 ？OK。Sorry， 我唔記得咗加多呢張入去添。呢一張嘅意思就係我要休息啊。Sorry。掂啦，呢鋪阿爹覆咗我啊！佢講咩啊？佢覆咗個 emoji。大家唔使頹嘅。嗱，只要我哋做好自己咧，遲啲就係人哋揾我哋聯成噶啦。再咁樣單向聯成落去，真係俾人哋話我哋碰瓷啊！唔成功咪碰瓷咯，成功咪聯成咯。我差啲唔記得咗，我哋有個好紅嘅朋友啊！陳電要組女團，咁大件事，點可以唔苛刻佢啊？辛苦晒啦，咁多位，最重要嘅嘢我都已經印咗出嚟。點可以少多我哋 channel IG 嘅 QR code 咧？今次行動目標十分清晰，4個字：黐佢人氣。雖然我哋今次踩場係名正言順，不過陳碟心胸狹窄，嚟緊呢場場一定係非常之兇險嘅。但不入虎穴，又焉得虎子咧？為咗嗰個臭，為咗 Yannis，我哋點都要去噶啦。
係咪啊？各位，係，大聲啲，係，講多次。呢度咁多 cam， 即係就嚟接埋添喎。喂，你哋啊，一間E計劃行事，啱 timing 衝吹，知唔知啊？得㗎，有我呢住，實冇死啊！好多謝大家今日嘅嚟臨。喂，係咪開始啊？開始啊！多謝大家。今日我哋層層疊將會有一個全新嘅組合推出，大家期唔期待？期待！事不宜遲，有請佢哋兩位出場。大家好，我係味精。我係雞粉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喂，唔係搞女團咩？Anna 使唔使喺度我黐乜？放心，大家冷靜啲，搞 get 啫。味精雞粉似我哋呢個新組合嘅保鏢，大家順便見到真人啊！OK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我哋層層疊嘅最新組合 Y2K。通頂練舞嗰時整親，大家唔使擔心，我好快就會好翻㗎啦。多謝大家嘅關心。我哋冇應酬啊！大家 scan 我哋嘅 QR code。食 Q 咧，食 Q 咧。我哋係 Yes 朋友嚟㗎。各位，今次呢場仗，我哋打得非常漂亮。我哋已經打響咗向層層疊宣戰嘅第一槍，嚟緊落嚟，我哋將會面對嘅係層層疊嘅嘲諷、誣衊同埋打壓。嚟緊將會有好多層層疊嘅 fans PM 我哋，tag 我哋，好似 Jason 鬧 Yannis 咁鬧我哋。但係大家千祈唔好慌，因為以上種種都代表住我哋冇勁心要俾人看見啊！正所謂冇人反，又點會紅啊？兩個 channel 嘅戰爭，其實就係網絡上最有威力嘅聯成，一場網絡界嘅腥風血雨即將展開，大家準備好未？